咁傳統大選年，共和黨同埋民主黨會有啲政策方面，可能係即係民主黨嘅話就對啲可再生能源會好啲啊公司。咁傳統共和黨就會對啲傳統油企會好啲。咁但係特朗普又未必係咁樣喎。你點樣睇個大選結果會唔會影響得到美國本土嘅政策，因而影響到個油價呢？嗱，我哋即係有做過少少統計，好開心，俾我可以分享到呢、這個啦。即係我哋睇到其實過去即係歷史以嚟美國總統選舉，無論係左傾或者右傾，無論係連任或者係換人，其實整體嚟講喺選舉前後六個月咧，其實個對個整體嗰個股市走勢其實都唔太明顯。咁如果舉個例，可能真係即係唔太明顯，係講緊係即係個升勢其實係幾穩定嚇，即係講緊係前後六個月整體升幅講緊有接近即係12-15% 左右，係啦。咁但係至於譬如話會唔會影響到油價咧？即係如果舉個例，可能即係特朗普上場嘅，可能即係恢復翻一啲可能即係利好能源開採商嘅一啲措施嘅話，咁、那個即係產量增加或者係即係對個税收對佢哋嚟講有啲優惠嘅話咧，咁可能對個別嘅能源股份嗰個效應會大過整體油價，因為即係始終提過油市佢都係即係睇全球嗰供需問題。咁但係如果譬如特朗普上場嘅，可能就針對即係傳統能源嗰個板塊嗰個利好作用會好啲。不過其實就算佢未上場都好啦，我哋見到其實美國而家呢一刻個能源板塊啦，雖然唔係我哋個 top pick 啦嚇，但係我哋覺得其實佢個吸引力都開始越嚟越多，就因為個息率係比較高。譬如如果整體美國能源板塊嗰個息率係大概3.8-3.9，咁啊，即係投資者可能覺得3.8-3.9好高，但係喺美股嘅世界咧，都真係好高噶啦，即係其實標普500都係講緊0.0。咁而喺就算我哋見到喺港股嘅世界咧，我哋覺得港股今年嚟講其中一個主題都係高息股，咁啊而即係中港市場嘅一啲能源油即係能源行業咧，其實都係個息率都比較高，咁所以呢啲都會係即係喺未有最近嗰個中特股或者係嗰個市值管理嗰個憧憬之前，我哋都覺得其實高息股係今年嘅一個主題嚟嘅，因為始終個息口都會走低。咁反而即係投資者如果想係即係後息嘅話咧，咁其實美國同埋中港兩邊嘅一啲能源股咧，其實個息口係相對上比較吸引。